難怪你唔怕皮灰濕重，原來係日日帶呢個。呢個啊係芳香法室類嘅草本嚟嘅，你隨身帶住佢，過一排你就知道佢有幾正噶啦。實質上啊，身體底子差嘅人咧，佢10個入邊有9個都係皮灰濕重嘅。老祖宗佢早就教過我哋噶啦，枕頭邊度放一樣嘢，一邊聞住氣味，一邊對我哋脾胃好。呢個方傳咗千幾年噶啦，係老祖宗留低嘅寶。1000幾年前老祖宗喺度用啊，更好嘅嘢就應該越多人知道，越多人用就越好嘅。關鍵係佢唔使咩錢嘅，而且佢比啲貴價嘅部分咧仲要好用啊！攞蒼實、白芷、丁香每樣10克，將佢哋裝埋一齊，整成一個小香囊。平時可以帶喺身上，放喺包包入邊；瞓覺嘅時候你放喺枕頭邊嗰度，亦都可以掛喺車度一個，辦公室可以放一個嘅。聞一聞，芳香法室，聞住聞住嗰啲脾胃咧就舒服晒噶啦，濕氣啊亦都唔使再擔心。尤其是屋企有老人家同埋細路哥嘅，成日食嗰啲湯湯水水，可能佢哋都厭晒噶啦。呢個簡單又方便嘅方法咧，真係好啱用嘅。唔識整又懶得整嘅朋友，喺視頻左下角就有搭配好嘅呢個成品噶啦，快啲帶幾個翻去用起身啦！